你係點樣同你個營養師溝通啊？就唔係 AI 嚟嘅。皮層咧係會鬆咗嘅，你就要做翻一啲個小秘密啦，我就用緊一樣嘢咧，就係叫做可。做健身嘅人會知嘅，都好唔簡單喎！哇，好厲害喎！係啊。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咧又嚟到我哋 Miss 嘉力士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呢個淑女傾情嘅環節啦。咁我哋今日亦都好開心啦，繼續有佩雲牧師喺我哋中間啦。咁好多謝佢又抽時間同我哋分享下啦。咁我就見上次我哋出咗啲片咧，關於呢個瘦身管理嘅。咁就有啲朋友仔問一啲問題，咁我哋就順住個時間咧，我哋都訪問下佩雲牧師啦。觀眾咧就問：你係點樣同你個營養師溝通啊？喺嗰個微信嗰度。其實係因為當時網購嘅時候咧，佢裡面有説明話，如果你買佢嘅產品咧，咁佢就會免費附一個營養師俾你㗎嘛，附送。咁跟住我就喺平台問啦，我話咁我點聯絡呢個營養師啊？佢話你收到嗰個產品，咁你就 cap 張相俾我，即係話你已經收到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喺平台裡面咧，就將一個營養師嘅微信咧嘅電話就俾咗我，咁我就直接同呢個營養師就喺 WeChat 裏面咧就對談啦，就係真人對話嚟嘅，真人對話嚟嘅，就唔係 AI 嚟嘅，唔係 AI，因為係我要每一日即係我要主動同佢講嘢啦，咁佢會按照翻我嘅題目嚟到去回答咯，即係如果 AI 通常你撳咗佢即刻就回答㗎嘛，咁佢唔係嘅，佢係都要等佢食完餐飯，係，即係你睇得出係人性化咁去對答咯，係有溫度嘅，係啦，有溫度嘅。OK 好，咁我哋除咗除咗講開又講，即係除咗要呢個同呢個營養師溝通之外啦，你覺得譬如除咗餐單或者點樣樣，我哋有冇啲咩嘢喺減肥過程或者係即係呢個 program 裏邊應該要留意嘅地方咧？即係我諗咧，因為咧瘦咗之後咧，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你啲皮膚咧，你啲皮層咧係會鬆咗嘅，係啊，絕對。咁所以咧當你啲皮層鬆咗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做翻一啲保養翻你嘅皮層，即係等你自己嘅人 firm 翻，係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係會進行呢個瘦身管理嘅朋友仔咧，咁除咗跟貼你個營養師俾你嘅餐單啊，或者做運動之餘咧，其實有一樣嘢咧，都係我中間發現嘅，就係要勁做護膚啦，係啦，咁就除咗面啦，身體都要，因為一下子咧你身體瘦咗啦，咁然後你唔想你啲肉鬆咗或者咩的話咧，咁其實你每天早晚都要做翻護膚。咁如果有一日你忽然之間哇真係成功嘅時候，咁你瘦咗，你都希望你啲皮膚都係好靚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有啲時候咧，即係減肥減得成功啊，你好快嘅時候，反而人哋會覺得點做乜你個樣咁攰啊，咁皮膚咁乾啊咁樣樣，咁所以呢樣嘢都相當重要。因為前嗰幾個星期真係即係點解要提下大家咧？因為冇人提我嘛，所以我想提下大家，就係曾經咧中間完咗我個45天嘅 program， 上次我哋有條片講45天 program 嘅，如果未睇你可以睇翻啦嚇。咁咧完咗之後咧，我就發覺我有一段時間我條頸咧好似樹柴咁啊，即係真係鬆晒。咁咧呢個都係我冇一個好全面嘅習慣。其實我護膚不嬲都有做，不過真係忽略咗條頸嘅。咁而家咧所有洗完面之後咧，所有搽嘅精華啊、搽 cream 啊，咁我全部都一定 make sure 係搽埋落條頸度啦。咁如果我搽新嘅嘢咧，我都會一樣都會搽埋條頸。咁而家咧就現場鑑證一下都 OK 係嘛？非常 OK。今日望嘉力士你啲皮膚仲靚咗，係啦。咁同埋有個小秘密啦，我就用緊一樣嘢咧，就係叫做可油啊。咁原來咧係皮膚護膚品當中嘅黃金水嚟嘅。咁咧佢就係金黃色，有機會可能我都即係拍條片 share 下啦。咁佢就係好親膚嘅，你搽咗之後咧，佢即刻吸收㗎啦。咁叫可巴油係啦。咁大家可以上網了解下啦。咁護膚之外咧，其他有啲咩嘢要留意咧？你覺得可能係運動或者瞓覺？做運動同瞓覺係好重要，因為我發覺運動咧都係幫你即係除咗我哋頭先講話護膚之餘咧，其實運動咧你做一啲拉伸動作啊，做一啲拉筋啊，其實都會讓你嘅肌肉啦，因為我哋都會雖然流失脂肪，但係其實肌肉都會流失㗎嘛。咁你可能要 build up 翻一啲肌肉啦，同埋即係讓你個人更加挺咯。係啊，當你又做一啲譬如我自己我會做一啲平板啊。
或者即係做 plank 啊係啊，咁啊拉下筋啊，或者做一個我近來都會做一個叫波比跳咯，係啊。咩嚟㗎？波比跳就我都未聽過喎未聽過啊！大家應該做健身嘅人會知㗎啦，係係啊，咁佢係就係跳起趴咗落去。都好唔再簡單喎！成個跳哇，好厲害係啊喎！係啊，咁啊，我覺得哇，呢個其哇，好實厲害喎！佢仲會幫你再緊緻啲咯，同埋哦再可以嗰個腰圍再勁啲再細。好似聽聞你有個戰繩喎，係啊係，即係咁你都知啊，激戰嘅戰繩，係啊係啊，我係有做 research 嚟㗎。好勁喎，係係啊。咁講下個激戰嘅戰繩。咁其實嗰個咧就係咁都係喺淘寶買嘅，咁啊一對咁樣嘅棍啦，咁佢係有彈性嘅，咁當你去喐嘅時候咧，好多人以為好簡單㗎咋，就咁喐嘅，其實唔係，一啲都唔簡單。係操緊核心嘅。係因為佢係喐緊你成個核心，咁你去喐嘅時候，其實你如果淨係靠雙手咧，你雙手好快就冇力㗎啦，但係你係成個核心帶動個手去喐咯。哦，係啊係啊勁喎，係啊係張家輝嗰啲，係啦，我做 gym 都有做呢個嘅，係好有幫助，所以係拉筋咯。咁但係同時間，我一個慘痛經歷就係，我就再做 Pilates，咁咧原來咧我即係好唔係好擅長拉筋啦。咁我做完個 Pilates之後咧，咁隻手又伸前啦，隻腳咧又有個傷，然後咧，咁其實已經係 one on one，點知我就整傷咗，係啦。咁即係我應該一世都未用過呢即係腰或者係 pat 附近嗰個肌肉啦，終於係睇咗10幾日醫生啦，差唔多日都要睇，終於後來做呢個short wave 即係衝擊波，係啦，咁而家仲睇緊醫生，咁所以咧都要好小心啦，我哋但係要拉筋嘅，咁但係咧就要好小心自己身體能夠負荷啦，咁同埋阻力嘅訓練就可以增肌減脂啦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遲啲有機會又講下 in body 個 analysis 點樣睇啦，咁我就好高興啦，咁咧因為而家係差唔多係由 day one 我開始嗰個45天 program 到而家咧啱啱好150日左右，咁我拍攝之前咧就啱啱做咗個 in body 嘅測試，咁我以前個 visceral fat level 係12嘅，咁咧完咗45天咧就去到7、8度啦，咁咧我就好開心啦，前幾日咧我係去到 level 5嘅，所以我係超高興，係啦，同埋咧因為我個體脂比率咧，體脂嘅 kilogram 咧原本係37嘅。係啦，即係原本65K 啊嘛，咁就37，即係超過一半都係脂肪啦。咁而家咧就其實你要入到去18至28個區間咧，就係進入一個健康同埋正常啦。咁我就已經跌穿咗28啦，我係26kg 嘅脂肪咯。咁我而家下一個目標咧就係要做一啲阻力嘅測試，讓到我嘅肌肉咧係佔我體重嘅一半咯。咁所以呢個都係要付代價啦，要靚啦，同埋咧，我覺得我哋大家都好努力，今日咧為到60歲、70歲、80歲嘅自己做一啲負責任嘅行為，將來嘅自己會多謝今日嘅我哋。Yes，係咪啊？非常認同，係啊非常之認同。係啦，咁同埋我好開心啦，減咗體重，因為我之前真係 be honest，我膝頭哥係有啲狀況嘅，即係你上次都係話行路有啲唔舒服嘛。我係上落巴士都唔舒服啊！咁而家咧我減咗體重啦，輕咗20幾磅啦，咁輕咗12-13kg啦，咁再加上咧做好多嗰啲阻力測試，阻力訓練啦，同埋肌肉，即係膝頭哥附近嘅肌肉強化膝頭哥附近肌肉嘅訓練咧，咁我而家上落巴士咧就冇呈現一個老太婆嘅即係情況啦，咁我覺得好高興啦，好感恩。咁咧，我哋瞓覺都好重要喎。係，因為咧睡眠咧到咗我哋呢啲年紀咧，原來咧即係後生咧冇乜所謂，20零30歲你啦熬下夜都冇乜問題。但係我發覺而家即係唔係好熬得嘢喎。咁其實咧營養師同我講咧，11點前一定要瞓覺嘅。係啊，咁跟住我就發覺係喎。其實最近咧我自己都發覺咧，如果你瞓得好、瞓得早。咁咧，其實咧對你第2朝早嗰個即係再調稱咧係有好大嘅幫助，即係新陳代謝有幫助到。係啊。但係如果咧好多時候咧你超過12點先瞓咧，跟住咧有陣時第2朝又有嘢做咧，咁咧其實咧你起身你就覺得個人好重啊。係啊，同埋我發覺咧如果瞓得唔夠咧，個情緒真係唔係好掂啊。係啊。所以若然能夠免費又躺平都可以瘦喎。
咁點解你唔做呢？咁我哋改善下我哋嘅呢個瞓覺嘅習慣啦。咁同埋有一樣嘢咧就好笑嘅，就係我哋女孩子都中意買衫噶嘛，係咪？咁行到邊去到邊，開心就買衫，唔開心都買衫噶嘛。咁咧，但係咧我就鼓勵大家喺呢個你進行緊呢個減重嘅過程裏邊咧，就忍一忍手啦。事緣咧就因為咧我減咗重之後咧就我尋日就去咗珠海改衫改褲。係啦，我帶咗15條褲去改，因為我冇褲着，係啦。咁咧係改咗4寸半嘅褲頭嘅，咁好有滿足感啦。咁所以咧如果你減緊重嘅時候，你又去買衫，咁你真係成功嘅時候，咁你又要再買嗰啲衫，咁就沒完沒了啦。咁不如忍一忍手，咁完咗之後你可以選擇，好似我哋上次講，將啲肥妹衫抌晒佢，或者咧忍一忍手，到時嘅時候咧就可以改咗啲褲頭佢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嘅提醒，咁即係等於咧，我哋如果有陣時咧，我哋祈禱咁樣啦，咁咧有啲地方旱災喎，冇雨喎，OK，咁全部人出晒嚟去祈禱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啦？咁全場咧得一個細路仔帶遮，點解啊？因為佢真係好單純，佢相信祈完禱之後係真係會嘭一聲落大雨噶嘛，所以佢係有帶遮嘅。所以而家你減緊肥嘅話咧，而你相信你係會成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忍一忍手，因為你好快咧就可以減超過4寸半嘅褲頭噶啦。咁好，我哋喺度就祝福大家啦。咁你希望你嘅呢個減肥、體重管理、身體健康嘅計劃能夠成功啦。我哋第一步係體重，然之後咧係體型，然之後慢慢咧係建立係體態啦。係啦，咁大家都越嚟越靚，越嚟越健康。咁我哋記住。我哋要 subscribe Miss Galaxy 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